哇！你睇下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朱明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94112睇一間完全新上市嘅棟屋。呢間屋咧3房2廁，全新裝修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哇！你睇下一入嚟，我最中意呢個開放式廚房啦，全新裝修就唔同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客廳加飯廳。嗱，呢個窗咧就對住出邊街嘅，呢度咧就交通方便。樓上咧就3房2廁。先嚟睇下第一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咧個窗咧就對住大街嘅。呢度咧就陽光充足啊，交通方便。嗱，呢一間房咧有佢入牆衣櫃嘅。呢一間屋咧樓上3房2廁，樓下咧都有一個房間。嗱，先嚟過嚟睇下第一個洗手間先。嗱，呢個洗手間有浸浴㗎，全新裝修就係唔同。過嚟睇下佢第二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拎包入住就冇問題啦。嗱，呢個第二個房間，佢咧間房間都有窗㗎。嗱，呢個窗咧就對住個 backyard 嘅，一樣有入牆衣櫃。好，睇下個主人套間先。嗱，我最中意呢個主人套間啦。嗱，佢有一個好大嘅 walk-in closet。放幾多名牌包都得啊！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。嗱，旁邊都有個窗咧，一樣去望去 backyard 嘅。好，跟我落去樓下睇下先。嗱，其實咧呢度咧仲有個空間咧，其實可以你哋做書房嘅，又或者做 laundry 都得嘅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。嗱，個爹同你整好埋，係咪好靚咧？嗱，爹下邊呢度咧仲有啲空間，你就可以做下儲物室。其實呢度咧都仲有一個儲物室嘅。好，過嚟睇下個車房先。呢個車房好大㗎，停2部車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嗱，車房過嚟呢度咧仲有個 bonus room。嗱，呢個 room 啊夠晒大，一樣有窗㗎。嗱，可以做書房又得。做 playroom 都得，嗱，一樣有窗啊，係咪好靚咧？